陳小姐，我愛你呀，你愛我嘛？不過你唔愛我都唔緊要嘅，你俾我愛你就得噶啦，考慮下。真係唔好意思啦，我都唔知道乜嘢係愛。講件心事你知啊，我唔中意光頭佬噶。哎呀，你而家好多頭髮咩？爛油頭唔中意光頭佬，你講啊，光頭有咩唔好得嘅？呢啲係財富嘅象徵啊！征服頭，食地頭，你有頭，我有頭，你我嗰個係人頭，老細嗰個係光頭，真係笑大人個口。光頭佬想索油，結果唔夠喉，若要問因由，要怪個光頭。嘿，光頭佬啊，食物組啊，食物組食雞毛掃。你做咩話食雞毛掃？我冇講啊！明明你講嘅賴咗我，我都冇講啫。我講啊，你兩個請出嚟啊！老細係好長口喎，麻麻啫。麻麻係咪想搏炒啊？